左邊吉鋪，右邊就買衫、冷氣工程，係啲民生嘢咯，即係係啦，咩塞廁所啊，又唔知咩爆水喉啊，咁啊嗰啲鋪頭啦，咁啊呢間都係吉鋪嚟嘅 ，for lease 啊。咁玩完都個商場好似係啦，主要好耐之前右邊呢個左邊呢一個嘅茶樓變咗護老院啦。同埋佢擺一棵樹咁，又話自己係一個嘅使用可再生產品咧，持續未來嘅。咁啊，加咗呢棵咩蟲啊，羅漢蟲啊，依家係咪叫做加呢棵就擺咗一棵咁嘅嘢，咁就當係要做一個園藝設計啦，呢度嘅。冇咯，冇嘢行咯。咁啊，商場洗手間就得一層嘅啫，咁又係樓下嗰層。咁啊，前面就應該係真係天馬苑啦。咁啊，前面係天雲苑，咁呢一忽就應該我而家身處企喺呢度嘅嗰個地方就係天馬苑啦，應該。同埋上一次唔係應該講山下之島呢個節目已經嚟過呢個地方嘅。咁啊，因為呢度都有個油桶。早晨啊，邊邊你好。今日就輕鬆少少嘅，可能就喺個區裏邊咁樣行嘅啫，都係。咁啊，天都係幾好天咧。早晨啊，多謝 follow 啊。行唔行獅子山路咧？獅子山其實已經喺我隔離嘅。隔咗個頭出嚟啦，已經其實。今日好似好天喎，好天好似可能行咧，
但係可能中間可能會信號收得唔係咁好嘅。但係今日好天啊，係有啲心喐喐，會斷信號啊，係咯。